第5條，咁今次求 y 咯喎，咁我哋用翻同樣嘅方法去睇睇啦。呢條咧佢係對邊嚟嘅，係咪？因為喺50度對面啊嘛，係咪 opposite side？ 跟住呢個咧佢係直角對面嘅，所以呢條係斜啦，就係 hypotenuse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咯喎。對斜就係 sin 50度。嗱，咁今次咧我哋就你睇到 y 喺分子，11喺分母，我哋直接將個11乘過去 ，y 咧就係等於11 sin 50。咁你就會做到個答案咧，就會係8.43。嗱，你撳計數機嗰陣咧，佢係8.426嘅，咁記得啦，4捨5入8.3。佢本身已經有單位，所以呢度就唔需要單位。